Slime shop 嘅 party 教學片，咁今日就會有我阿榮同埋我朋友阿林啦。咁咧就今日會教大家整呢個 coffee slime 啦。其實可能唔係 coffee slime 啦，但我哋整出嚟勁似 coffee slime 啦。咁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。咁第一個水就有個兜啦，咁有一支膠水啦，普普通通就得㗎啦，都係普普通通嘅一支白膠漿。跟住就有呢個啦，攪拌器顏料啦，你中意顏料嘅熱水啦，排沙，咁就落咗啲排沙啦。咁而家就阿林攪緊隻狗攪勻啲排沙啦，跟住就變排沙水㗎啦。好，咁而家就即刻開始啦。咁首先加咗白膠漿同埋膠水落去個兜度先啦。其實一半咯，係啦。咁之後，跟住sorry，介紹漏咗一個目錄啦。咁之後，咁就要用到普通水嚟嘅，唔係反水嚟嘅，咁就倒落去啦。跟住就攞攪拌器啦，攪埋佢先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就因為時間關係咧，就將白膠漿、膠水同埋沐浴露仲有水都溝好咗啦。咁跟住就會加顏料，咁就由阿林去幫手啦。咁因為咧頭先啲藍色咧用晒啦，咁我哋不要將啲好深色嘅藍色溝埋白色變咗淺藍色啦。咁就唔想阻住大家，咁就測試翻攪完先，再攪勻咗之後先再俾大家睇啦。好，咁咧就已經攪勻咗啦，咁就要加呢一個爬山水啦，唔該林，係啦。咁嚟啊，哇加咗好多，咁就係啦，其實好快成咗型咯，淨係想講，咁就係啦，即係攪到佢變，即係攪勻咗佢啦，咁啊其實都 OK 嘅啦。咁我攪住先啦。哇超靚！咁講咧，佢係好忽視嘅嗰個已經係。阿林咧，咁就即係其實要繼續整啦，咁又唔想嘥下時間咁就 cut 片啦。咁咧就slime，即係 coffee slime， 我覺得係完成咗啦，咁啊俾大家倒出嚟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冇咁嘅色唔係咁嘅，係淺色啲好靚嘅。勁黐線，我想講件 Gucci 係好好玩啦，呢嚿係唔黐手啦。咁我哋就會諗住 mix 埋呢個，係啦 mix 埋呢個黃色嘅，黃色係啦。因為想整個綠色啦，但唔知得唔得咧，因為咧上次整咗一個我都唔記得咗紫色咧，係整咗第二次嘅第二嚿粉紅色先整到啦嗰嚿紫色。咁咧我哋而家咧就撈埋佢。咁我都唔知得唔得啊，出嚟。OK 啊，但好似我哋唔夠綠咯。但係整多啲整大啲。嗱，個綠色我覺得係呈現咗，但唔知喺個片啦係呈現到啦。我諗應該呈現唔到，但係真係 OK。嚇？應該有少少啦呢個。嗱係啦，見到其實有嘅。仲勁忽視添咯。哇，係綠色嘅。我唔知睇唔到，我唔知大家睇唔到綠色啊，但其實係好明顯嘅隻綠色。咁我哋下一條片係會下一個Gucci 唔係Gucci slime 嘅 collection 啦。咁啲 slime 多數都係我自己整嘅，即係全部都係自己整，全部都係自己整係啦。咁係改造過添啊，仲要。因為係買翻嚟跟住用咗，唔知點解佢。跟住自己改造咗。係啊。咁當中有太鬼嘅，咁可能個太鬼係未用嘅咯。係未用啊，未消耗。咁你希望你哋會中意啊。咁今日呢一個教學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